Hello，大家好，端午節就嚟到咯喎，有冇買粽嚟食啊？我呢自己今年學包粽，包咗五角粽同埋四角粽。呢個呢就我今年用嘅材料。咁材料方面呢，自己中意落乜就落咩，都冇問題嘅。我喺凍肉鋪呢買咗嚿五花腩，呢度400克。咁啊前一晚呢就要將佢切開一片片。咁我呢個大概半寸口啦，咁然後落調味料，最好就醃1晚或者2晚先入味嘅。呢度開邊綠豆，洗乾淨佢，要洗幾次呢？嗰啲泡泡冇晒呢先可以嘅。咁然後浸佢4個鐘頭，跟住擎乾水之後，我哋落呢乾葱爆一爆佢，跟住落鹽調味。咁頭先我落到嘅油呢係2湯匙嘅油，大概20克到。我呢度有2斤糯米，1200克。浸咗4個鐘頭之後呢，就擎乾水，然後落油鹽去醃一醃佢，大概醃咗1個鐘。啲竹葉呢，我買咗返嚟浸咗1個鐘，用海綿擦洗兩邊，然後用熱水煲佢5分鐘。咁呢度呢，我落咗少少油嘅，咁變咗陣間包個粽嘅時候呢，就唔使呢糯米呢黐住個葉啦。咁然後分埋大細，方便陣間去包啦。好啦，點樣包五角粽呢？我今次第一年學嘅啫。咁將2塊嘅粽葉啦，然後面搭面，個面嗰邊係滑嗰邊嚟嘅，個底呢係有條骨嘅，咁好容易睇到嘅啫。咁啊整成一個角，好似而家咁。咁呢，因為佢會鬆㗎，你用個手指公定實個位，咁你擺咗啲重量落去呢，嗰個位呢就會定型㗎啦。咁啦，首先我放糯米啦，跟住放綠豆邊。呢個綠豆邊呢，我有預先炒過嘅，用少少嘅乾葱，咁啊落咗幾粒嘅紅腰豆，浸腍咗嘅紅腰豆，炒香咗嘅蝦米，同埋半粒鹹蛋黃，一嚿五花腩，跟住加埋呢個綠豆，跟住啦。見到啲餡呢咪滿晒咁嘅，咁而家係呢個時候呢，我哋響兩邊嘅側根加塊竹葉，亦都係啦，滑嗰方面呢就向個米嗰度，有條骨嗰個呢就向外邊。跟住而家安全啦，可以再放多啲糯米啦。咁我而家呢度呢就放夠咗啦，咁我就俾少少嘅葉片去冚住啲米啦，左邊壓咗落嚟先，然後用手指公定型，跟住右邊又壓落去，大概90度角啦，即係大概係直線咁啦。咁然後就將兩邊散開嘅呢，就向中央接入去，亦都用手指公磅一磅個力，搞掂咗一邊，我哋嚟第二邊，相同嘅動作，係啦，用個手指公幫幫手，跟住反去睇下個尖端係咪響正中，如果唔係嘅話呢，可以自己調整一下啦。咁喺中央落線，右一圈，左一圈，然後呢就擰轉，跟住左一圈，右一圈，響上面嗰度呢就翹2個圈，一轉兩轉，而家可以綁呢個死結。綁完死結之後呢，咁其中有條繩呢就穿過後邊嗰4條嘅繩，咁樣嘅繩結呢就會穩陣啲，就唔怕話煲緊糯米嘅時候呢，嗰啲繩會散咗出嚟啊。咁如果中意嘅話呢，其中一條繩呢可以留長啲，咁陣間可以幾隻粽綁埋一齊，好似而家咁啦。咁包好嘅粽呢，我哋擺落去滾水嗰度啦。大火滾起咗之後呢，
用中火煲3個鐘頭，煲起咗呢就咁嘅樣啦。跟住呢，就呢個我學包嘅4角粽啦，兩邊嘅竹葉嘅葉尾相疊，就面搭面，跟住要屈成一個角，好似而家咁樣屈佢。有個哚哚之後呢，就可以放糯米啊、綠豆啊嗰啲啦。跟住落其他嘅餡料，豬腩肉、蝦米、紅腰豆同埋半隻鹹蛋黃。跟住呢，就再覆返開邊綠豆，鍾意嘅可以落多根㗎。跟住就係糯米啦。咁而家呢，就可以喺個粽嘅周邊放一塊嘅竹葉，咁亦都係啦。滑面嗰個就向米嗰度，有個葉骨嗰個呢就向外邊嘅。跟住將一邊壓落啲米嗰度，另一邊呢就冚住佢。咁然後喺上邊屈返啲竹葉落嚟，冚住其中嘅一個角。咁啊揸實佢啦，用個手指公綁住啲力，咁就用棉繩，咁啊留返2寸位嘅棉繩喺中間，咁然後由個角落頭開始包，開始捆綁佢，咁你一路轉啦，轉到去中間呢個位，綁返一個死結。包完晒之後呢，就擺落去滾水度煲。中間唔夠水嘅話呢，就要侵水喎。咁呢個呢，我係煲咗大火之後，我煲咗3個鐘嘅。咁而家拆一隻出嚟食，裏邊嘅餡好靚啊！有冇想食呢？祝大家健健康康，端午節快樂！如果你都中意呢個食譜，訂閱我個頻道啊！開啟埋小鈴鐺，咁來新 post 呢，你會收到通知。中意嘅俾個 like 添。我係 Kitty，下次見，拜拜。